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香太咧想同大家分享一个祛湿嘅安眠茶。嗱，分享之前咧，大家可以先扫一扫画面呢个 QR code 咧，就可以追踪香太嘅 IG、Instagram 噶啦。今日呢个茶咧，又可以帮助你祛湿啦，同埋咧饮完之后咧，又会瞓得舒服啲嘅。即刻睇下有咩材料先。嗱，今日我哋要嘅材料咧有八样材料嘅，就系画面呢八样材料啦。虽然材料咧就看似好似好多，其实咧你 cap 咗呢张图咧，去中药材铺叫人帮你执晒佢就 OK 嘅啦。咁咧，嗱呢个茯神咧，画面呢个茯神咧有少少硫磺酸酸地嘅味啊，所以咧我会将佢咧浸水浸一个钟先啦。咁咧啲硫磺咧就会浸晒出嚟噶啦。咁浸完之后咧，剩翻十分钟咧，我就依家浸咗五十分钟啦。咁咧我就剩翻十分钟咧，我就会倒晒所有材料落去浸十分钟。洗乾淨佢啦，浸一浸佢咧就會飲得舒服啲啦，就唔使驚佢話有啲咩污糟嘢啊。因為你始終中藥材咧，你擺喺啲室外嗰啲中藥材店，可能有時會攞出嚟室外擺喺地下度曬下，咁可能都會污糟，所以你一定要洗一洗佢咯。咁咧赤小豆啦，有好好嘅祛濕作用啦。如果煲個湯啊，想祛濕嘅朋友都知道呢個赤小豆係有呢個祛濕作用，好好噶啦。咁我哋洗乾淨曬咧之後就可以咧。摆落个煲嗰度啦，摆落个煲嗰度咧，一阵间我就会加14碗水去煲嘅今日嘅份量，14碗水。咁咧，我咧嗱，如果有睇开我煲茶煲汤嘅朋友都知道，我咧尽量咧都唔中意落啲糖啊、冰糖啊、片糖去饮嗰啲养生茶，我就会多数用呢个椰枣去煲。如果你如果你系受得补嘅，你可以落啲红枣啊、蜜枣啊、无花果嗰啲都 OK 嘅。紅棗就比較温性啲啦，椰棗就温和啲，咁咧又出味咧又易啲啦。椰糖咧大人細路都啱飲嘅，甚至乎咧糖尿病患者都可以飲呢個茶啦。這個椰糖咧就身體好易吸收又好易排出嘅，所以唔需要擔心，咁就比較健康啲。譬如你話我真係糖尿病好擔心，咁你可以落羅漢果咯，落兩個羅漢果咁樣去煲都有少少甜味都 OK 嘅。如果你話都唔夠甜，你可以落啲羅漢果糖咯，係啦，金羅漢果就會好啲，我自己比較中意金羅漢果。好啦，所有材料預備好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大火煲滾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冚蓋轉細火，我哋今日煲佢一小時就 OK 嘅啦，已經好出味，好好味嘅啦。嗱，入咗秋之後咧，有時都有啲雨水啊，所以有時都要煲啲祛濕茶飲下。話咁快咧，這個祛濕安眠茶就煲好啦。希望你哋中意今日香太嘅分享啦。好快咧，我有第二個茶同大家分享嘅啦。咁咧，你哋咧記得追蹤我嘅 IG 啦，掃一掃畫面呢個 QR code 咧就可以追蹤我 IG 啦，同埋咧就可以 follow 我嘅 YouTube 啦，一有新片咧就會通知你噶啦。記得撳埋個鐘仔喎，因為撳鐘仔咧有新片咧就會叮你啊，香太有新片啊，快啲睇啦咁樣啦。好啦，下次再同大家分享，多謝曬，係咁先，拜拜。